今朝有個女粉絲打電話俾我，喂，你有女粉絲嘅，仲要喊住打。喂，你對人做咩啊？佢話佢冇男朋友，部車出咗問題，唔知揾邊個。咩問題啊？爆咗胎。爆胎啫嘛。但係佢爆胎嘅聲音唔同喎，佢話俾我知咧係啵啵啵啵啵咁喎。我話哇，乜你部車咁多條胎嘅咩？連續爆啊咁。跟住佢轉咗張相俾我，然之後睇張相就係原來發現咧其中一條胎係冇晒氣，但係繼續喺度行。唉，咁啊真係碌過啦，係咪？再開落去嘅話咧，就胎同埋拎都要報廢噶嘛。然之後我就建議佢啦，補完胎之後咧，加咗個胎壓監測。咁佢就話俾我知唔識裝啊，點算啊咁。咁我喺度諗，咁點解啲車出廠嘅時候唔配咧？係咪啊？但係你部睿智都冇喎，所以我咪要買一個出嚟，然之後一邊裝一邊教大家點用咯。大家教之前咧，我先帶大家去行一條隧道先。走，見唔見個牌啊？以前係寫住右轉50米補胎，而家可能係因為我哋發個朋友圈，佢變成右轉50米輪胎店，冇咁赤裸啊！我以為老細良心發現添。其實佢做咗好事，話俾大家知啊，因為好多嘅嗰啲隧道咧，落雨嘅時候嗰啲雨水咧，同埋嗰啲尖啊釘嘅嘢咧，就隨住嗰啲水流嘅方式咧，去到呢個隧道嘅最低嘅地方，所以有好多車點解經過隧道之後就爆胎，係咁嘅原因。胎壓監測咧，而家基本上都係嗰幾種嘅啫。如果後加嗰種咧，有啲咧就需要太陽能嘅，但係太陽能嗰種如果冇太陽，或者講你部車長期唔係放喺戶外，咁佢冇電，即係相當於冇裝啦。所以我建議大家係考慮下呢一種接 OBD 嘅，就得兩嚿嘅啫，一個就係顯示器同埋一條線。一般嘅日系車，本田啊、豐田啊嗰啲咧都會有呢啲口嘅。你以為攞嚟俾你做咩㗎？攞嚟俾你畫㗎？唔係嘅，其實就係無損安裝嘅啫。正常嚟講咧，拆咗呢塊色板之後咧，我就可以伸隻手落嚟，將呢一塊殼咧頂出嚟，咁就可以裝噶啦。但係由於我之前將呢一個行車記錄儀嘅主控制模塊放咗喺呢度，所以我只能夠而家咧拆呢一塊色板出嚟，但係都好簡單。靚仔，跟住再對插 OBD， 呢個就喺下邊嗰度掹出嚟嘅 OBD 系統嘅接口，將呢個胎壓監測嘅接口對插，將呢個插翻落去原來嘅位置，插翻呢個 OBD 出嚟，你會見到好似多咗一個接口，其實呢個唔係接口嚟嘅，呢個係保險絲嚟嘅。再用商家提供呢啲紮帶紮翻好啲線佢，放泡，搞掂，行1公里等佢自升個胎壓。咁簡單㗎咋？唔好以為好多嘢好似你哋諗咁難先得㗎。上車，一掛倒檔佢會雙閃，提醒後邊嘅人同埋車。搞掂，以後邊個胎漏氣一清二楚。佢仲有疲勞駕駛嘅提醒功能。仲有，因為佢係接 OBD 嘅，所以好多實用功能都有啊。譬如話 P 檔咧，佢會自動落鎖 ；D 檔咧，佢會自動上鎖。反正好多功能啦。學曉咗嗰位女神就唔使喊啦。咁簡單，咁我學會可以翻去教啲村花喎。覺得有用嘅咧，點個讚，關注加點讚，用車就唔使煩啦。跟住加點讚，用車冇使煩。